個契機就係咁啱我老豆有部相機，係咁樣開始嘅。開頭嘅時候，我哋讀書有啲咩攝影學會啊啲嘅，咁識咗相關一啲人啦。畢咗業之後咧，我先至即係叫做同佢哋傾多啲，咁有機會話會一齊出嚟玩啊咁樣，講開呢啲嘅時候咧，個契機就係咁啱我老豆有部相機，係咁樣開始嘅。跟住咧，最得意就係咧，咩都唔識，跟住嗰啲朋友一齊玩啦，玩下咧，又俾我第一次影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好中意睇啲咩雜誌啊，成啊嗰啲噶嘛，咁又發覺到咧，即係影咗幾筒，你知道以前係菲林啊嘛，影咗2張出嚟咧，我就覺得哇，好似雜誌啲嘢喎咁樣，咁咧就俾佢吸引咗嘅。跟住嗰陣時都未諗住話咩入行啊成啊，所以邊有諗到咁遠話咩國際品牌啊嗰啲可以合作到啊？呢啲係後期發展，即係唔同啦，演變出嚟咁樣。如果講話菲林到 digital 咧，啲人成日覺得好大變化，即係哇死啦轉 digital 啊，你做邊度揾到食啊咁樣。但係其實我由菲林開始一路就係訓練自己對光、打燈呢方面嘅嘢咧，因為我知道菲林譬如個相機經過個鏡頭好靚，形成一個影像啦，即係個過程就係咁啦。咁但係最緊要其實咧係光嗰啲質，我哋叫質地啊即係光嘅quality 啊，即係其實光係先至喺攝影上面最重要嘅一個地位嚟嘅。咁但係你話光落 digital 嗰度 ，digital 都需要光㗎。咁所以咧我哋依家影相咧，其實我自己對光個要求好高。咁喺我嚟講咧，我 digital 同埋菲林咧個差別對我嚟講咧就唔大嘅，因為我都係控制光嘅啫，咁所以到依家咁好多人都反而問翻我可唔可以教我打燈啊成啊咁樣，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道光嗰個原理咧就等於畫畫嘅顏料咯，咁你唔可以話喂我張畫紙好靚啊，我支畫筆好勁喎咁樣。跟住，你都唔講顏料咩事啊你？但係光就係顏料啊嘛，咁所以機同鏡點靚都好啦，其實都係嗰個顏料，就係嗰個光嗰個好緊要，冇變過。其實我以前到依家都，我自己好中意一啲高空望落去感覺嘅地方嘅。咁大家都諗到啦，山頂係咪？山頂咧有啲位置咧望出嚟咧好靚嘅。咁有一次有啲 job 咧，咁我上去影一個晨早同埋一個夜晚景。咁我譬如晨早嗰個太陽光咧，從右邊過嚟，哇真係好靚嘅。同埋高空望咧，即係我自己中意啦嚇。咁同埋好空曠啊，同埋你咁望咁遠嘢，望咁闊嘢咧，對眼都好啦嗰啲。咁嗰個景我好中意喺山頂。跟住咧有一次咧係影夜景，都係喺嗰啲位置。由黃昏開始，我特登明知啲夜景係譬如7點半、8點如果你再靜啲冇乜人嘅，咪9點咯，係咪？我都係要5、6點上去感受下嗰個黃昏，到夜晚變成夜景啦嘅時候，我都要係啦，即係品嚐埋嗰2個鐘先至做嘢咁樣嘅。咁所以山頂嗰個景係對我嚟講幾吸引。